各位小朋友，今日 Miss Jenny 咧帶咗一組我哋經常會需要用得到嘅連接詞，而呢一組連接詞咧就係如果、就。如果通常係講緊未發生嘅嘢，我哋假設一下咁，就係之後咁嘅意思，有前面嘅如果，就有後面嘅結果。我哋而家就叫 Melon 仔講一個小故事，等我哋更加明白點用啦。今日 Melon 仔話：媽咪，我真係好想食蛋糕啊！但係媽咪咧就話：如果想食蛋糕，就要動手啦。但係 Melon 仔就話：我邊度識整蛋糕喎？媽咪咧就笑笑口咁話：你係未識而唔係唔識。嚟啊，我哋一齊嚟啊！嗱，我哋首先咧準備好晒啲材料先。等我睇過。嗱，首先咧就要落麵粉嘅。媽咪，我會唔會倒瀉㗎？如果咧你慢慢倒就唔會倒瀉㗎啦。Melon 仔繼續好小心咁將牛奶同埋雞蛋都加入去。睇嚟整蛋糕都真係冇我想象之中咁難喎。媽咪咧都話做得好啊。Melon 仔攞實啊！我哋而家就將材料放入去焗爐度啊！你睇下，蛋糕喺入邊咧膨脹緊，越嚟越大啦。只要我哋等多40分鐘就會成型啦。係喎，媽咪，真係啊！我見到好似有啲煙暖粒粒咁啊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哇，蛋糕真係出爐啦！媽咪話，如果想個蛋糕靚啲，就當然要加返啲 cream 同埋啲生果上去做裝飾啦。哇！呢個步驟就係 Melon 仔最中意做嘅步驟啦。Melon 仔同媽咪經過一番嘅努力，就可以喺個咁溫柔嘅下午食住一個咁好味嘅蛋糕啦。睇到都流口水啊！小朋友啊，剛才 Melon 仔用咗好多如果、就嘅例子，大家明白多少少未呢？如果係一個充滿魔法嘅字，雖然未做到或者未發生，但係咧我哋已經諗到啦。小朋友，你嘅腦袋又諗到幾多個如果呢？嚟緊我又想邀請各位小朋友同爸爸媽媽一齊互相作一句句子。如果我長大了，我就乜乜乜。作得最好嘅小朋友，當然都可以將佢嘅句子貼堂啦。如果想認識更加多連接詞嘅小朋友，就記得訂閱或者留意住我哋嘅動向啦。我哋下堂再見啦，拜拜。